男仔頭方面啦，Dixon 同我哋示範咗啦，Chris 搞完佢個輪個頭啦。咁但係女仔嘅頭髮點樣樣咧？咁當然啦，我哋貢獻咗咧，我呢個比例長頭髮出嚟啦。但係其實咧都好慘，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多頭髮嘅人啦。咁啊，勞煩你啦，咩究竟冇咁講。呢個咁嘅頭可以點搞咧？你有問你講會好塌呢個頭？我有喎，成塊墨魚嘅喺度，我係一個墨魚嚟嘅基本上。咁咧首先你要用啲好少少嘅洗頭水啦，令到你嘅頭髮冇出咁多油啦，然之後就用啲護髮素嚟補翻濕。咁咧你頭油唔會出咁多咧，就唔會咁立咯。同埋記住夜晚洗頭啊嘛，係嘛？冇錯啦，頭先我哋講過啦已經，所以你要切記。咁當你用咗嗰啲洗頭水之後咧，你唔出咁多油，你個頭就唔會變咗墨魚仔㗎啦。好奇啊！咁夜晚洗完頭之後要乾㗎嘛？咁係咪都要吹乾佢定出去半乾咧？吹乾晒，但係吹乾之前咧就要可能用啲防熱嘅產品，即係例如呢個。哦，唔該。係啦，咁可以抵受咗熱風啦，同埋 UV 嗰啲侵害嘅。係啦，咁以你咁扁嘅頭咧，咁扁嘅頭咧，咁咧，如果你用咗啲洗頭水啦，咁好啲之後啦，咁咧你每次吹頭咧就落啲防熱風嘅嘢啦。各位聽眾都可以聽下，係有觀眾呢個觀眾係。咁咧，如果好塌嘅頭咧，你想整得鬆啲咧，都似呢個係咪啊？就可以咧反方向咁吹翻起啲頭髮，因為頭髮咧佢好貼住個頭皮啦，咁咧就會令佢好似好塌咁咯。咁如果你反翻方向吹咧，咁咧佢就會令佢鬆翻起，啲忽翻起佢咯。所以其實對於我嚟講，呢個頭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塌咗落嚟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墨魚。係咪好多女仔都會咁咧？長頭髮嘅女仔？唔關長頭髮事嘅。咁當然第一樣嘢係 layers 太重啦，就會令到個頭好重身，就會好塌啦。第二就係你嘅生長方向，如果係好貼頭皮嘅咧，就會好塌咯。咁咧你個頭吹一吹翻順佢啦。咁咧就可以用個湯劑去夾呢佢，咁係有少少唔同咯平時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啱夾完。哇！好靚咧！我睇唔到啊！哇！一陣呢度嘅你睇。好。咁咧夾完之後咧，咁你可以拗翻散佢啦。咁啊等佢 natural 啲，唔會好似嗰啲豬腸亂咁你咁公平 feel 嘅。好。但係唔係通常嗰啲係結婚嘅時候好興㗎嘛？嗰個捲feel。我覺得就而家唔興啦。OK。咁你興自然少少咯。咁如果你想結婚嘅話咧，就可以曬雞嘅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hairspray 嚟嘅。咁幫你 hold 翻個 curls 啦。因為咧香港太潮濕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唔落翻啲嘢咧，咁佢快 drop 低咗㗎啦。我吸咗啖。我吸咗啖佢。咁所以你每一次都要閉一閉氣咯。OK。係啦。好。閉緊，繼續閉緊。得啦，整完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咪大變身咧？耶！